牙牙學語聖經故事。耶穌同彼得嘅相遇。小朋友，我哋都知道耶穌佢好鍾意講神嘅話語，傳福音啦。但係佢隔籬嗰一位叫做彼得呢個人，喺遇見耶穌之前，佢係一個唔相信神嘅人嚟噶。你哋估下，當彼得佢遇見咗耶穌之後，又會發生咗啲咩事？我哋今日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啦。耶穌去到曠野裏邊，得勝咗魔鬼嘅試煉，後嚟又去到施洗約翰面前去受佢嘅洗禮。之後你知唔知道耶穌去咗邊度啊？後來耶穌周圍到處喺街上面去行走，向見到嘅人去傳福音啊！傳福音嘅意思就係到處去同人講神嘅說話，神嘅話語啊！哇！你哋睇下呢度幾多人喺度聽緊耶穌講話語？耶穌喺度同佢哋講話，我就係神派嚟嘅人啊！聽我講，相信我話嘅人，你哋就能夠去到天國噶啦。而且啊，有好多人佢哋遇到難題，所以都會嚟請教去問耶穌。佢哋覺得聽完耶穌講嘅說話之後，好有道理，好啱啊！所以就越嚟越多人嚟到，並且聽耶穌去講說話啦。有一日啦，耶穌佢就行到去加利利嘅海邊。呢個時候又再有好多人聚集過嚟，佢哋都好想聽耶穌講嘅話語啊。不過咁多人點算好呢？耶穌諗咗一諗，佢就見到嗰度有艘船喎，不如過去借一艘船，我企喺船上面，咁就可以去對住岸上嘅人去講話語啦。喺呢個時候，耶穌就慢慢走近，喺一個叫做西門彼得嘅漁夫面前。漁夫彼得佢一整晚都捉唔到魚啊！好攰啊！點解成晚都捉唔到魚㗎？都係快啲洗完個漁網就返屋企瞓覺啦。但係呢個時候，耶穌走咗過嚟，向彼得去借船啊！你哋估下，咁攰咁眼瞓嘅彼得會唔會願意借呢艘船俾耶穌呢？哇！小朋友，你哋睇下，彼得唔單止願意將自己嘅船借俾耶穌，佢仲親自去載住耶穌喺海上面去講話語啊！呢個時候，耶穌一邊去傳講話語，令到大家都覺得好開心。喺船上聽住耶穌去講話語嘅彼得，佢都覺得好感動啊！佢心裏邊都諗：哇！呢一位一定係好犀利、了不起嘅人啊！後來，當耶穌同群眾講完話語之後，彼得就走過去問耶穌話啦：耶穌你好啊，我係一位漁夫嚟嘅，但係工作得好辛苦啊，有時候都捉唔到任何魚，我應該點算好呢？聽完彼得嘅煩惱，耶穌呢個時候就叫彼得去水深之處撒網啊！意思就係叫彼得要去到水好深嘅地方撒下漁網，咁樣嘅話就會捉到魚噶啦。去到水深之處就可以捉到魚。哇，好多魚啊！哇，
小朋友，估唔到，因為按照耶穌嘅說話去做，彼得同佢嘅兄弟竟然捉咗滿滿嘅魚獲，好多好多，好犀利啊！彼得就趕快咁樣叫人嚟幫手啦。啲漁夫見到都覺得好驚訝，啲魚啊係拉到拉唔起身，捉唔晒嘅程度啊！上岸之後，彼得再次去揾耶穌，同佢講話：耶穌，太神奇啦！你睇下呢度好多魚，你真係神派嚟嘅人啊！不過喺呢個時候，耶穌就同彼得講話：從今以後，你唔好再做漁夫啦，你嚟跟隨我啦，同我一齊去傳福音，講神嘅話語啦。我會叫你得人，好似得魚一樣噶。意思就係，好似你今日所捉嘅魚咁多，你將來去傳福音，去傳道返嚟嘅人都好似得到呢啲魚咁多一樣啊！彼得佢好感動啊，佢覺得呢一件係好有意義嘅事啊，所以佢真係掉低咗佢嘅漁網，去跟隨咗耶穌，亦都跟住耶穌一齊去學習，同耶穌一齊去教導，幫助好多嘅人，讓到更加多嘅人都返到去神嘅面前，相信神啊！小朋友話，彼得喺未遇見耶穌之前，佢本身就只係一個好普通、好平凡喺海上去工作生活嘅漁夫。但係當佢遇見咗耶穌之後，佢嘅人生改變咗，亦都變得更加有意義，成為相信神嘅人，亦都成為幫神嚟到去傳福音嘅人啊！自此之後，佢都更加認定耶穌。喺往後，佢仲發生咗好多好多同耶穌之間一齊傳道嘅故事啊！唔知道如果你係當時候嘅彼得，你會選擇繼續喺海上面去捉魚，去咁樣生活，定係當你見到耶穌，聽到佢所講嘅話語之後，你會願意跟隨佢，同佢一齊去傳福音呢？好啦，今日耶穌同彼得相遇嘅故事就嚟到呢度啦。有啲乜嘢故事你哋都好想聽嘅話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亦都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。